咁我今日就要拍呢半年嘅 Chiikawa 購物分享。咁我其實係呢半年先至開始入 Chiikawa 呢個坑㗎。我想講，我最中意嘅其實就係呢一隻啦。咁下一個就係呢一隻會發聲嘅 Wusaki。我記得我買佢翻嚟嘅時候，好似係用咗400零蚊嘅。Hello， 大家好，我係楓葉。咁我今日就要拍呢半年嘅 Chiikawa 購物分享。咁我其實係呢半年先至開始入 Chiikawa 呢個坑㗎。但係我喺呢半年都已經買咗唔少嘅 Chiikawa 產品啦。咁我今日就會拍呢條片嚟同你哋分享下我所擁有嘅 Chiikawa 產品。咁我其實喺日本、澳門同埋珠海都係買咗啲 Chiikawa 嘅產品㗎。咁睇到呢度，如果你哋中意睇用 Chiikawa 嘅開箱片嘅話，就記得訂閱我個 channel 啊。咁我哋事不宜遲 ，Let's go， 呼啦！咁首先我就會介紹喺日本買嘅 Chiikawa 先。咁首先就係我手上呢一隻 Wusaki。咁呢隻 Wusaki 我係記得喺7月園度買嘅。咁我記得呢隻嘢好似係2000 yen 左右。咁我覺得佢啲做工都幾精緻，同埋佢都幾好搣嘅。所以我通常都會搣下佢嚟消閒娛樂，有時都會攬住佢嚟瞓覺啦。咁我跟住就喺日本買咗呢兩隻，分別係 Hachiwa 同埋 Chiikawa 嘅迷你公仔。我買佢哋嘅原因係因為覺得佢哋好細隻同埋好得意，而我記得佢哋好似係1000 yen 一隻咯，而我係冇後悔買佢哋翻嚟㗎。咁下一樣就係呢3隻 Chiikawa 嘅公仔鎖匙扣，咁分別就係 Chiikawa 滑雪款式，呢個係雙板滑雪嘅，同埋 Hachiwa 亦都係滑雪款式，不過呢個係單板滑雪嘅，而最後都係 Hachiwa，只不過呢個係青蘋果款式。咁呢3隻我係喺輕井澤嘅手信鋪度買嘅，只不過我買咗佢哋翻嚟之後，好似冇乜點用，我係擺埋一邊，跟住就做裝飾㗎，所以我覺得買咗佢哋翻嚟好似冇乜用，有啲浪費嘅感覺咯。更何況買咗3隻咁多。跟住下一樣就係 Chiikawa 嘅鎖匙扣，咁呢啲係牌嚟嘅。我記得買佢哋翻嚟嘅時候，好似係300 yen 一個咯。但係就同頭先嗰個一模一樣，我買咗佢哋翻嚟都係冇乜用，都係擺埋一邊嘅。但係我買佢哋翻嚟純粹係因為我覺得佢哋好靚，所以先至想買。只不過而家買咗翻嚟就冇乜用，覺得有少少浪費咯。好啦，咁我已經介紹完我喺日本買翻嚟嘅 Chiikawa 啦。咁而家我就會介紹我喺澳門買翻嚟嘅 Chiikawa。咁我喺澳門就買咗呢一隻 Hachiwa， 佢係躺平嘅版本嚟嘅。我想講，我最中意嘅其實就係呢一隻啦，因為首先佢好大隻啦，而且佢係軟腍腍，好搣，好腍嘅。咁所以我覺得我咁搣佢係好療癒嘅，同埋好舒服嘅。咁我記得呢一隻好似係260幾蚊，我覺得有啲貴啊，只不過都係值得嘅。咁下一個就係呢一隻會發聲嘅 Wusaki， 我記得我買佢翻嚟嘅時候，好似係用咗400零蚊嘅，而佢發聲嘅方法就係搣開呢一塊嘢，跟住開咗裏邊嘅發聲器，咁就有聲噶啦。咁搖下佢，你哋聽下呢隻嘢咪好得意啊！咁所以我覺得我買佢翻嚟係完全值得噶，我係冇後悔嘅感覺，仲係好中意呢隻嘢添。而且我覺得佢嘅做工係比我啱啱開箱嗰啲 Chiikawa 更加精緻噶，因為佢塊面呢一個胭脂嘅位置係有種漸變色嘅感覺噶，而且佢啲毛啊、縫合嗰啲地方啊，都係比我啱啱開箱嗰啲 Chiikawa 更加精緻噶。跟住下一個就係呢一隻標準版嘅 Wusaki， 咁呢一隻 Wusaki 我係喺 Miniso 度買㗎，咁其實佢都係同我啱啱開箱嗰隻 Hachiwa 一模一樣，都係一樣咁腍、咁好攣、咁好搣㗎。而我記得我買佢嘅時候好似係100幾十蚊左右，我覺得唔算貴。而下一樣就係我買咗3個嘅 Chiikawa 盲盒公仔，分別係標準版嘅 Hachiwa，同埋呢一隻寶冠鹿，即係小桃個 friend 啦。而最後就係呢隻監獄版嘅 Wusaki。咁呢3隻我通常係會擺喺書台度做裝飾。咁我記得一個呢啲盲盒好似係30蚊左右嘅，我覺得好平咯。最後就介紹我喺珠海買嘅 Chiikawa 啦。咁其實我喺珠海買嘅係相當之少㗎。咁就係得呢兩隻 Chiikawa 嘅盲盒公仔，分別係八爪魚版嘅 Wusaki， 同埋戴住螃蟹頭箍嘅 Chiikawa 咋。咁呢兩隻我記得好似一隻係25蚊左右，而我覺得都係好平嘅。
好啦，咁我今日嘅雪卡娃購物分享就到呢度啦。唔知你哋覺得我買嘅雪卡娃多唔多呢？同埋我值唔值得使呢啲錢呢？你哋都可以喺下邊 comment 話俾我知噶。仲有，如果你哋都係雪卡娃嘅 fans 嘅話，都可以訂閱我嘅 channel 同埋俾個 like 我，同埋喺下邊 comment 話俾我知啊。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烏啦。